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又嚟打呢個飛三門團，係因為其實一有反雙角，你就會第一時間就會聯想到飛三門天啦。只要唔係火屬嘅話，係啦。咁今次為大家帶嚟嘅就係另一個三極運嘅陣容啦。因為上次達文西嗰段就我一個人打得唔係幾夠靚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呢次用翻隻最近台版百蛇傳出嗰隻叫咩啊？法海道姑係嘛？本身我對百蛇傳都唔係幾熟啊，係啦。其實都唔知咩嘅，啲傳統中國嘢，咁唔係幾熟啦。係啦，咁呢隻頭我之前都講過，呢隻值得疊嘅打俾三門天係啦。你都見到其實頭先表現都唔錯，爭少少拉得死隻殭屍怪啦，係啦。咁樣因為佢磨得靚啊，頭先講下，咁所以就呢關其實已經過咗啦，係啦。啊，同埋我提一提，因為佢招友情咧，法海道姑佢招友情咧，佢係射最少血嗰隻嘅。咁所以其實飛機你呢下其實可以撞法海就得㗎啦，其實唔需要咁樣撞啦。不過我對飛機你個速度有信心啊，我唔想太移到其他角色嘅位咧。咁我頭先都選擇咁樣彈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啲你打得多，可能你經驗夠嗰陣時，你都可以咁做咯。即係你唔想喐到隊友位，又特別係你聯機嗰陣時咧，可能人哋好有心機咁樣 set 咗喺呢個位，跟住你就喺度亂咁彈，跟住彈走咗人哋set 嗰位，咁就唔好啦，係咪先？呢個可能即係你唔好亂推到其他人啲位，呢個可能就係你玩得多，你就會嘗試去做嘅嘢啦。同埋秘沙門天呢關就 Battle 2都係。反射或者如果係貫穿入關線咧，就拉線殺有隻殭屍怪係啦。如果反射入關線咧，就直接打死佢啦，係啦。飛機女呢下爭少少，一下殺晒係啦。因為其實一下殺晒冇乜所謂嘅，因為佢下關，因為同埋提一提，我就係飛機女係戰型加工嘅係啦，咁非常之好嘅，可以同時加晒在場其餘嗰3隻嘅，咁頭先嗰白旗差啲卡死咁，千祈唔好做啲咁衝動嘅事啊，會好麻煩嘅會，都係俾翻貫穿殺會好啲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同埋法海佢招 S 真係廢嘅，係啦，唔好亂咁開，同埋因為白旗食咗加工之後咧，咁就可以一下殺到啦，係啦。跟住就法海本身佢唔需要加工嘅情況都殺到嘅。不過如果你可以用隻雪哈拉沙特咧，即係1001夜木嗰隻，即係被譽為弱化版西王母嗰隻咧，就可以點講咧？因為嗰隻亞人嚟嘅，咁如果佢食同族攻嘅話咧，佢係同時加到白旗同埋法海嘅，係啦。同埋佢加2000嘅嘛，係啦，即係每隻多1000攻咯，其實都多幾多咯，我覺得。即係你每隻多1000攻喎，係喎，你唔係一隻多1000攻喎，你係在場4隻都多1000攻啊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友情就可能未及飛機女啦，係啦，因為飛機女加速。即係我之前應該都講過，其實飛機女同白旗其實配合度係非常之高。首先就被動啦，白旗就數嚟反傷，飛機女就飛行反傷啦，係啦。咁即係其實一樣嘅啫，其實被動係啦，即係對應陷阱嘅被動係一樣啦。白旗另外多一個殺手啦嚇，有時都有用嘅，例如打Alpha 2.0隻拉咁樣啦，係啦，都係有少少用嘅。係啦，你可以見到頭先法海佢個友情車下弱點係10幾萬嘅，一刀啦，係啦。如果你貼身埋身爆咧，中弱點咧係可以打到70萬嘅，係啦，應該係70萬。因為佢把飛刀佢唔係飛黃一下噶嘛，佢係飛到黃即係黃有2個被判定噶嘛，係啦。咁就可以打黃會打得痛啲嘅，同埋佢打小怪係幾好嘅，其實特別係呢關佢啲殭屍怪嗰啲血量係比較少嘅，咁所以可能佢打一刀都選擇飛殭屍線嘅，呢一點要留意下啦，係啦。跟住就係嚟到呢關，咁最好真係俾貫穿入線嘅，係啦。貫穿入線咁就，因為你在場有一隻加速喺度咧，咁就好容易殺晒3隻。同埋如果你係打飛機女咧，同埋佢本身嘅速度高咧，咁如果靚位嘅話，其實佢都殺到3隻嘅。咁啊，飛機女嘅好處就係喺呢一turn可以，即係喺呢一關度16 CD 嘅技應該都開到嘅。如果你唔係打得特別快嘅話，係啦，輕輕鬆鬆200萬秒咗佢小王關。即係因為你可以喺呢段時間開技咧，咁你可以即係接近係 miss 咗個 battle 咁樣，
咁對於你整體上嘅花明咧，就係會好好多啦。咁呢一關就係即係個對於個速度上會好好多啦。咁呢一關就係適當地磨血跟住殺咯，係咯，都冇乜嘢好講，係啦。即係喺左上角2CD 嗰陣時咧，就殺右下角嗰隻，跟住就唔會復活噶啦嘛。跟住就喺再下一 turn 度就殺左上角嗰隻嗰陣時，係啦。個殺法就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呢一關就殺唔到啦，咁就唯有再等下一 turn 嘅啫，係啦。咁就唔好衝動，係咯。就係打俾三門天殺僵屍嘅話就唔好衝動，係啦。唔好啊，唔好啊，係啦，等呢下唔小心殺到啊。咁就即係俾三門天係，因為佢你可以話佢好難，可以話佢好易，係啦。因為佢好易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個攻擊模式，佢戰鬥模式太固定啦。其實，如果你基本上同埋佢啲MVP 種好容易拎到啊，就係嗰個白旗係超易拎到，同埋本身白旗呢關其實都好易打，其實唔使大家講係啦。白旗係非常之易打啦，咁你出兩隻其實好勁嘅，咁你問題就係你喺貫穿個位度啦，係啦。咁白旗呢一下應該會選擇撞飛機女，就用個能量環殺左上角嗰隻啦，跟住佢自己隻白旗就殺右下角嗰隻，係啦，就係咁樣殺啦。呢一下都彈得幾靚，個人覺得係啦。咁即係你可能思考一陣，跟住你可能會得到個更好嘅結果咯，係啦。但係你都冇思考20秒啦，如果唔係你聯機嗰陣時係咁俾人讚啦，會喂諗咩啊你諗，即係除非你諗完之後你神彈啦，係咯。如果唔係都唔好諗咁耐啦，係啦。跟住呢下就一個位置問題，咁就好難殺到兩隻嘅，係啦。咁選擇都係殺一隻，跟住再卡上去啦。因為如果唔係你一撞到啲波就好容易減速噶啦。不過其實都係建議係任何關都係俾，即係除咗上杉嗰關之外咧，嘅任何關都係俾貫穿入先會好啲嘅，係啦。係啦，佢見到加速呢一下就可能有少少幫助，但係實際幫助多唔多就唔係幾知啦。如果你想打得快啲，其實你王一可以開 SS 嘅，係啦。但係我下會唔會開呢？應該唔會開，開咗係啦。開唔開都 OK 嘅。如果開嘅話，會打得快啲啊。因為你對於自己美血拉線有信心嘅話呢，美血係可以淨係一招 SS 都夠嘅，係啦。呢下就爭少少秒唔到，係啦，爭少少。因為如果你殺咗之後呢，你就俾貫穿入關線嘅，係啦。咁呢一下就計算失誤啦。咁就殺唔到，咁就可能會再慢多少少啦，但係其實都整體上冇乜分別嘅，係啦。因為係咯，俾三門天都冇乜嘢好講，我覺得仲傷害唔高。其實如果你帶全木屬嘅話，係啦，你黃泉嗰啲你帶全水屬俾佢打你都會痛啊嘛，係咯。月毒嗰啲就呢下就可以體現到法海嘅價值啦，係啦，佢穿咗隻硬波波，佢仲夠速度殺兩隻啫喱怪，同埋你諗下，佢中間撞到個比特盾嘅，係啦，比特盾都有減倍速嘅，佢都可以夠速做呢下動作，我覺得非常之好啊，係啊，喺呢一點度，即係佢攻擊力同埋速度都達標，血係2萬幾係嘛，22000定23000有冇呢個？係啦，你見到飛機女又可以開機啦，係啦，咁呢下拉得唔靚啦？如果拉得靚嘅話咧，就喺左邊頭先呢一下上去比特盾上邊咧，咁就可以拉佢弱點啦。咁呢下開機又失敗啦，其實。但係其實呢一下開你回血嘅，其實係啦，咁樣安慰翻自己啦，係啦。但係其實如果你開得靚啲，係可以同時回血再加拉線啦，係啦。咁呢下白旗就卡到啦。好粗啊！呢下係啦。同呢下就應該典型嘅拉兩條線，跟住再撞飛機你加速，再拉多陣，係啦。因為咁啱上面隻白旗貼住隻臂沙咧，咁樣拉線就好高輸出噶啦。不過呢下就拉得唔靚，係咯。因為佢拉線嗰下，佢又推咗隻白旗去左邊，咁就唔好嘅。其實，如果頭先嗰你係推咗隻白旗去右邊咧，咁拉線個輸出應該會多50幾60萬都唔出奇啊，係啦。係啦，呢下殺到嘅話就貫穿入關線啦。因為一貫穿入完關之後咧。咁你假設殺到兩隻，跟住咁啱你下一隻白旗有技開嘅情況底下咧，就好似而家咁嘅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因為佢啲硬波波會停白旗嘅，唔係佢啲軟波波會停白旗噶嘛。如果你啲硬波波就淨係得硬波波嘅情況底下咧，其實白旗開嘅影響其實唔大。
一有遠波嗰陣時，你一停咗之後就好麻煩噶啦，因為佢個輸出主要來自條線噶嘛。其實之前都講過，係啦，同埋打橫開會好啲咯。200萬啦，就唔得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同埋都滿血啦，咁所以一陣間都會試開下發開招 SS 嘅，因為老實講發開招 SS 喺啲關度完全係一招 debuff 嚟嘅，係啦，回唔到嘅同時又低傷，跟住就要硬食好多波打你，係啦，咁就唔好亂開啦，係啦，其實呢下純粹開嚟俾大家睇下佢有幾廢嘅，其實，就係咁廢啦。定點 SS 打得唔高輸出，跟住又回唔到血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冇乜嘢好講，搞掂，拉唔死嚇，咁要多 turn 啦，冇乜所謂。係啦，呢個就我之前就係講話，你配對上邊嘅話咧，飛機女係一定優秀過西王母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如果我依家呢隻飛機裏變咗西王母，第一我肯定打唔到咁快先啦，第二我肯定唔會打得咁舒服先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但係如果你單隻比嗰陣時就難講啦，大家有唔同特點係啦。但係都可以講，我覺得我會排飛機女優先過西王母啦。如果只限呢一關嘅話，係啦，咁開開心心真正嘅3極運啦，唔係好似上次達文西咁樣就出錯重，係啦。咁9分15秒呢場我記得，我印象當中呢場應該打最慢嘅。我場接近打8分鐘就完咗嘅，有場打得仲快嗰場，係啦。咁我如果有機會炒，我都用呢個陣策啦，其實都快嘅，係啦。咁俾3門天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